即係我每一年都會好想開演唱會去，點解呢？因為可以再近距離啲，有自己多啲唔同嘅 part 數，可以用唔同嘅方法，可以再近啲咁樣去同每一位去見面，可以慢慢咁望下你哋嘅 reaction，見到下你哋嘅一啲牌，你哋嘅手燈。你哋要我做嘅一啲指引，雖然有啲好複雜，我唱歌係俾飛吻，我唔知唱歌定係俾飛吻，有啲我太複雜做唔到，但係我見到你哋呢啲好細微嘅舉動，我自己覺得好 sweet，因為你哋大大小小，你哋都攞咗好多嘢入嚟咯，我知道你哋一個細袋仔，講真，裏面又要裝手燈、電池，跟住又要裝應援，有啲應援要派俾第二啲人，好多嘢做啊！你哋真係講真，你哋忙過返工㗎，做神徒。係啊！夜晚又唔瞓覺喎。係啊！唔瞓覺喎你哋。係啊！去到6點，雖然我都未瞓覺，但我都仲睇到你哋喺度鋪緊片，或者發緊 thread 講緊自己而家5點55分 AM， 我仲未肯瞓，有傾嘅 approve， 所以 OK。即係你哋係一個好可愛嘅存在啦！呢7年嚟，我自己講過無數咁多次，我真係好感激你哋啦。而我去到第7年，自己而家都大個仔啊，即係都30歲啦。30歲都算大個吧，係嘛？都大個啦。好細個咋，好細咋。都應該係一個成熟穩重有男人味嘅。我講笑嘅就 OK， 講下笑。即係一個成熟穩重啦，男人味就見仁見智啦。但係咧，都係一個成熟咗啲嘅 Anson Lo 啦。經過咗呢7年啦，感激嘅説話講咗好多啦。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刻啦，我都發覺依然都係好需要你哋每一位啊！真係，你哋每一位教識咗我好多嘢啊！你哋成日話我俾咗好多一啲生存嘅動力你哋啊，但係其實你哋每一位令我學識咗好多啲係我出嚟做嘢或者喺呢個 industry 裏面我學唔到嘅嘢。你哋教識咗我得體啦，你哋教識咗我去體諒別人啦，你哋教識咗我真係愛係大過憎恨啦。呢7年嚟，可能大家作為神徒嘅你哋，尤其呢一 part 係專放粉紅色，係放神徒，所以呢一 part 係更加想同每一位神徒講嘅就係呢7年嚟真係好抱歉啦，因為我令到你哋受咗好多嘅唔開心啦、委屈啦，你哋好多時睇新聞睇 headlines 嘅時候，可能你會見到好多一啲我嘅負面嘅新聞啦，又或者一啲你見到出邊嘅 comment 對我係有攻擊性啊，或者係唔好嘅時候，你哋係會俾我早喊啦，你哋係會俾我更加之嬲，你哋會激動過我啦，你哋會因為咁樣而自己嬲好多人啦，好想喺度真係講聲辛苦你哋，因為我呢一個好普通嘅男仔，但係要你哋呢7年嚟承受咗好多一啲情緒上嘅起起跌跌啊，所以真係衷心地講一聲好唔好意思。唔會啦！劉向定，我知道你哋比我更加之堅強啊，而我其中一樣好大嘅 factor 去堅強起嚟嘅係你哋每一位對我每一日嘅支持啦，無論只係同我講午安，定係同我講我食咗飯未啊，定係喺我有睇我嘅 post， 定係任何事情、任何嘅應援，你哋整嘅每一張卡仔，你哋畫嘅每一幅畫、影嘅每一幅相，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應援咯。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先可以繼續去覺得
見到任何一啲我自己覺得驚嘅嘢，或者我覺得嬲嘅嘢，我都即刻覺得咩都唔最重要，最重要係你哋每一位。